我哋好似有時都幾悲觀下，講開 AI 咧，話搶我哋飯碗咧，好似係諗緊，哇！我哋好多人都會失業。但係咧，可唔可以調轉頭講咧？其實你頭先都講咗少少嘅，就係話有冇邊啲工以前可能唔係咁起眼，但係去到 AI 呢個大時代嘅時候，咦，更具價值喎。如果係個醫生，如果係喺 diagnostic 上邊嚟講，我諗 AI 逐漸進步啊。其實係會令到好多醫生咧係唔需要嘅，佢都係可以用 AI 嚟到做 diagnostic 嘅。但係佢 comfort 個病人咧，呢件事情係絕對唔會係個 AI 可以做到嘅嘢啦，係咪？即係話個醫生話俾個病人聽，其實我睇完咗呢啲嘢之後，我覺得你點樣醫法，其實嗰度裏邊係牽涉到好多人性嘅問題嚟嘅。即係當我哋相信人係 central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會去做一啲嘢會傷害咗人類作為一個 central 嘅角色啊。咁但係到底個天平會行到點樣先翻轉頭去翻一個人民去平衡呢一件事呢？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哋想佢唔好有太大嘅波動呢，係真係可以夾得翻埋我哋現時嘅世界，令到我哋更加多人可以用到 AI 去 enjoy 到我哋自己嘅社會，不至於會對社會造成動盪咯。嗱，平衡係好重要啦，但係其實有一樣嘢，有啲嘅老闆佢哋係以呢個 AI 嘅使用率嚟到去評估一啲員工嗰個表現啊。咁所以譬如我係一個打工仔嘅時候，我諗下我應該係點樣用好 AI，而唔係為用而用啦。而老闆嗰方面咧，佢係應該點樣去平衡或者去評估嗰個嘅員工嗰個工作表現先係好咧？我覺得好多個公司咧都會有一樣嘢好緊要嘅，我哋要明白到咧效率同埋結果唔係一定係相符嘅，即係應該用英文嚟講就係個 effectiveness 同埋個 efficiency 呢兩件事係唔同嘅。但係咧大部分嘅企業咧喺早，尤其是互聯網行業啦，我哋早期做成件事情裏邊咧，好多時咧成個 KPI 都係追求緊一樣嘢嘅啫 efficiency。如果一間企業識諗嘅話，佢一定唔會認為成間公司嘅員工都識用晒 AI 佢就最叻，係咪？可能佢會發覺成間公司嘅員工如果都識用晒 AI， 未必佢間公司就會係最好嘅公司。問題反而唔喺個 AI 度，問題係間公司嘅使命同埋間公司想做乜，同埋佢間公司係咪能夠令到顧客 satisfy 嚇，或者對佢好滿意先至係個結果啊嘛。所以咧，我相信係本末倒置嘅。即係如果一間公司話俾人哋聽，其實咧我哋就要建一個所有嘅員工都識用，然之後咧我每日考下你咧，就係你究竟用 AI 用得好唔好啊？用得好嘅原因就係用得多 token 啊嘛。原來用得多 token 嗰個咪越好啦。我話俾你聽，我喺我自己嘅工作裏面曾經試過有員工咧係咁樣去呃我嘅喎，自己開住部電腦咧，跟住係咁空轉喎，跟住咧你結果會睇到，哇！真係勤力啦。其實佢去咗咩？食菠蘿包咋，啱唔啱啊？所以追求個 token嘅量或者追求嘅員工係咪用緊 AI？ 我覺得係本末倒置嘅，唔係調轉，應該係追求嘅係個員工能唔能夠因為 AI save 咗一啲時間，令佢哋多諗一啲對於公司未來會唔會成為一間更好嘅公司，或者更 satisfy 自己用戶嘅諗法裏邊啊嘛，而唔係 save 咗個時間，結果之後就其實因為咁樣就會捲㗎啦，係咪？我哋國內好多中意用呢個字眼嘅就係咧。save 咗你用咗 token 用300個啊嘛，我聽日咪追求你用600個咯。咁啊結果員工每日喺度咩？要喺度諗緊用多啲 token 啊，係咪本末倒置？一聽你大家都應該覺得係本末倒置啦。即係用7000個 token 嗰個最叻咁嗰個7000個 token 嗰個咧，原來係最叻出術嗰個。咁樣你成間公司就會我諗變形咁樣。所以聽阿車教授嘅分享啦，我哋知道人類其實都仲有一個主導嘅，咁所以可能在座咁多位聽完你嗰個講解之後，諗下，咦，我今日都需要去提升下自己。但係你知啦，香港嘅打工仔好忙噶嘛，成日都要開 OT 噶嘛，有冇啲咩方法門檻低啲，但係又可以學習嘅效率高啲嘅，俾啲 tips 俾大家？嗱，我有一個之前有啲會議裏邊都同人哋講過一個好得意嘅嘢，就係大家今日都可以試下嘅。每日晚黑如果你喺屋企寫一個叫做學習日記，叫做 learning diary。你試下咧，你每日去 keep 住嗱，唔係叫你寫日記，有啲人唔中意寫日記嘅。我只係講緊你學咗啲乜嘢，你試下將佢寫低，每晚都記低。然之後你哋大家可以試下30日後，你攞住呢個學習日記翻去 AI 度同佢講嗱，你就同個 AI 講啦，話嗱呢個咧就係我嘅學習30日裏邊嘅學習記。你可唔可以從我呢30日嘅學習日記，你提供一啲我可以繼續學習嘅資料俾我啊？或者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我有啲咩需要特別關注？
我試過一樣嘢咧，就係又做咗120日後，佢竟然同我睇完咗我所有嘢之後話 Herbert， 你咧知唔知有幾樣關於 AI 嘅你係 misconcept， 你係睇得唔啱咧，佢好好學習下啦。幾難得有一個老師喺個背後係憑住我嘅嘢，佢話俾我聽：喂，你講嗰啲嘢咧，其實咧你好片面㗎咋，你其實係應該要多啲學習多某一個 topic。其實學習嘅日記其實就有少少類似我哋學習嘅記憶。我哋將自己嘅學習記憶擺咗落嚟，然之後咧，我哋再去問 AI。用呢個例子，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嘢咧係每日講完咗又唔記得，學咗又唔記得。由小學開始，我哋已經係咁噶啦。只不過到而家，好似我咁嘅年紀咧，如果大家我哋唔記得仲快過以前。咁所以咧，其實我哋 miss 咗好多嘢。其實呢啲嘢咧係 AI 嗰個接口中間裏面最需要嘅就係頭先我講嘅人設。當你叫 AI 幫你做一件事，但你並冇話俾佢聽咧，你嘅經驗係乜？你以前係乜？啱啊！所以如果有咗個 learning diary 咧，我再現身一樣嘢就係，如果你今日答 email， 你平時係會有答郵件嘅，你將你啲經典答郵件嘅儲埋佢。儲埋咗之後咧，就跟住叫擺翻入去嘅 AI 同佢講咧，你可唔可以幫我設計一個我嘅 writing style 啊？唔係點樣答個郵件啊，係答郵件嘅 writing style 應該係點嘅？得到咗呢個 writing style，你將佢擺入去未來嘅 AI 工具話俾你聽啦，你日後幫我去寫嘢答嘢咧，請你用我個 writing style。如果大家今日用 AI 追求於只係效率嘅話，我諗你只係能夠攞到 AI 裏邊嘅10%。但係如果你係喺用 AI 嘅過程中，你係追求到佢個結果嘅話咧，其實嗰90%你會慢慢會 explore 到。嗱，呢樣嘢唔需要一個 AI scientist 先做到㗎。咁嗰啲嘢點學咧？我相信都係幾個月半年嘅問題嚟嘅啫。真真正正要好識得用一個工具，因為我哋唔需要係一個 scientist， 我哋唔係要重新學嗰個博士學位先至去用佢，我哋係要知道咧佢嘅性能係點。等到大家個開車咁啊！你都係攞個 learning 牌，揸完咗之後，我俾個 P 牌你，咁跟住你行得啦，最多都係2年啫，啱唔啱？所以我覺得佢類似好似當開車咁。嗱，不過你哋唔可以假設你冇學過坐上隻車你就識開。如果咧你冇學過，你坐上架車咧，你可能都係亂開嘅啫。但係咧，我相信喺 AI 呢個地方裏邊咧，大家係要有個 learning 牌㗎，係要慢慢去學識嗰樣嘢咧，大家先可以用好佢咯。學習真係非常之重要。最後請阿車教授俾一個簡單嘅 AI 小錦囊俾我哋，點樣可以學好 AI 呢？我諗大家頭先我已經講咗好多啦，但係我覺得咧，其中一樣嘢咧，我哋一定要對 AI 咧有一種好奇心，即係話啊，唔係咁樣，其實我可唔可以試下咁樣咧？即係喺個學習中咧，佢學習係一個 iterative 嘅學習嚟㗎，冇人可以執住你隻手。話俾你聽咧，嗱咁樣寫個 prompt 咧，或者咁樣做咧，就叫做啱啦。你係不斷喺度 explore 緊，佢個 learning 嘅難度係因為佢係 explorative 嘅，係探索性嘅學習嚟嘅，就唔係一個攞住支筆話俾你聽啦，你做完1、2、3就啱啦。咁佢唔係咁樣嘅，呢個第一點啊啫。你哋要記住就係佢其實係一個 explorative 嘅學習，亦係慢慢演變嘅學習嚟嘅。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係唔好以為 AI 答你嘅嘢一定係啱。即係你一定要處於一個咧有懷疑性去用一個 AI 嘅一個本能，就唔可以咧去俾咩你都係啱。其實好多時都錯㗎。你尤其是你問啊，邊一度咧停車位咧其實係幾多錢啊咁樣咧？佢用咗3年前個價格話俾你聽啊，跟住你去到哇咁貴嘅咁，所以你會發覺你要儲咗一個懷疑嘅心，因為原因係咩咧？好多人都知道一樣事就係佢個 data 其實係歷史嘅數據嚟㗎。第三個就係我哋要明白到我哋要保持安全性。做 AI 呢件事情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千祈唔好俾啲 credit card 佢啊，千祈唔好俾啲 authority 佢。我有陣時同啲高管朋友講咧，好得意㗎。你申請個助理翻嚟，你都唔會立亂俾條鎖匙佢啦。點解你無端端會開咗個龍蝦嘅 AI 之後咧，就即刻俾咗條鎖匙佢，即係你個 credit card 嗰3個 number 都俾埋佢嘅？點解我哋會對人會產生一個懷疑性，但係對佢 AI 冇咧？所以安全性呢件事情咧，一定係 safeguard 咗我哋使用 AI 裏邊嘅其中一條底線嚟嘅。